大家好，我哋係香港專業教育學院黃克競分校嘅學生，分別有鄧子軒、鄧明軒、彭樂希、周山、張君傑、郭正耀。今日我哋會以穆斯林教徒作為目標顧客，幫助佢哋大家樂點餐同埋取餐嘅時候更加順利。哇！呢度冇石噶咯。家姐做咩？好似好煩咁。呢度大嗰度唔知呢啲食物啱我食先，因為我哋伊斯蘭嗰啲咧唔得食，嗰啲豬肉之後嗰啲肉咧一定要係拉certified嘅，即係有認證嘅。認證嘅。而家呢度冇，都唔知如果啱我食唔啱我食。好難呢 app。係啊。家姐你唔知咧，大家樂推出咗個新功能喎。係咩？係啊。我睇下先，開翻個 app。等我教你用啦，等陣。好啊。好。先開翻個 app 先，跟住打開翻呢度點餐。之前咪冇下拉嘅 menu 嘅，你一撳落呢度咧，會有下拉嘅食材啦，有菜式啊，跟住喺右上角呢度，跟住會見到咧有個下拉認證啦。如果想知多啲個詳細菜式嘅話，可以撳呢度，呢度有個 description 啦，係講我哋個下拉係用咩，因為我哋知道你穆斯林食得豬啦，跟住又有啲認證，我哋會有啲成分講翻嗰個菜式係有啲咩喺裏邊。我而家睇有啲咩啱我食。哇！全部差唔多全部都啱我食喎，佢哋又分開啲咩有豬咩有牛，哇 OK 喎。咁你揀一個先啦，而家。OK。咁揀完之後，我哋可以去俾錢啦。係啊。好。OK 得。哇！但係嗰度有俾我 email 我，同時我攞食物。哇！攞睇 email 好麻煩㗎，因為我唔會用啲 email。係啊，應該算啦。有時咧收到 email 咧，我都唔知，我冇睇 email 都唔知幾時可以落 pick up 個 order。而家大家樂咧，而家話俾你聽，而家大家樂都喺呢個通知功能上面都有加咗唔同嘅功能啊。而家有兩種，第一種就係用信息去到通知嚟嘅。而第二種就係 AI phone call 功能。而家睇手機睇。有收親愛嘅嘉治先生你好，你喺幸福村商場大家樂嘅點餐已經準備好，你可以隨時過嚟取餐，多謝你幫襯大家樂。哇！好，而家翻嚟咯，有英文喎。AI phone call。Dear Mr. Gaji, your order is ready for pickup. Please come to the Fortress Shopping Center at Cafe Di Caro to collect your lunch. Thank you for choosing Cafe Di Caro. Okay, I'll be there soon. OK， 哇，幾方便我哋伊斯蘭嗰啲穆斯林，我哋有英文有中文，佢哋會一定明，有好方便我哋。好啊，咁我哋而家一齊去攞外賣啊！好 ，Let's go。多謝你睇到呢度，如果大家樂見到呢條片，對我哋嘅意見有興趣嘅話，歡迎聯絡我哋同我哋合作，令大家樂 App 能夠服務到更多清真食客。